勁精緻咯。哎呀，呢個係咁叫唔叫重複款呢？出唔出得街㗎？哇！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橙妹啊。今日咧有啲嘢到咗，我想即刻同大家開箱啊，等唔到啦，求其 set 咗個位就同大家開箱啦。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咩嚟㗎？呢個係我觀望咗好耐嘅一個盲盒啦。其實佢就係有一個雪櫃啦，跟住有呢啲咁樣嘅波波可以你自己去買，跟住 fill 滿個雪櫃啦。佢有啲係正常嘅雪櫃貨啦，亦有啲係出咗一個係嘔心版嘅。咁我就買咗一 set 加一個嘔心波波，同大家睇下今日會開到啲乜嘢。同埋可以 fill 到雪櫃 fill 得幾滿啦！即刻拆嚟同大家睇下啦，因為呢個唔平㗎，呢一 set 嘢要300幾蚊。呢個應該係佢個雪櫃啦。我今日打直個鏡頭，大家可能可以睇得清楚啲，因為我平時咧打橫咧，我睇翻開箱嗰啲片咧，盲盒拆完出嚟之後咧，大家睇得唔係好清楚喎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有睇我啲片咧，我平時啲片咧都係會加咗啲後期嘅近鏡落去啦。今次想試下用打直嗰個效果會唔會好啲啦？咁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。我見到網上面啲人拆咧係超精緻咯。咁呢個就係個雪櫃嘅本體啦，加配咗2個波波啊。咁呢2個波波咧係正常嘅。後面咧佢又帶住一張嘢啦，咁就有入邊有啲乜嘢嘅。咁個 total 係有60幾個迷你嘅東西啦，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可以儲得齊啦。等我開咗呢一堆，睇下個感覺好唔好先，同埋睇下大家中唔中意睇啦。最重要係，哇！個雪櫃就係咁樣噶啦，好靚，我覺得勁精緻咯，仲係有燈噶，死未？咁我砌翻入邊啲嘢先。佢有幾包嘢，我估係佢嗰啲間隔嚟嘅咯。仲有個好得意嘅雞蛋格啊，唔知會唔會開到雞蛋呢？我快速地砌好先，好搞笑啊！好似咧平時咧買個新雪櫃翻嚟砌嘢咁，哇超精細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我真係想要咗呢個好耐啦。呢個係邊邊係面，邊邊係底咧？入邊就砌完啦，仲有一包呢包細嘅嘢，睇下咩嚟嘅先。佢送咗個呢個汽水啦，跟住送咗個冰橙，我估係個冰箱貼啊，我哋試下。好搞笑啊！好似黐住咗喺度啦，跟住仲有一包喎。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我自己買咗啲咩，都等咗頗一段時間。呢個應該係冰夾啊，呢個有個模型喎。佢咧本身嗰個係附送咗呢啲嘢嘅，有個橙啦，一個冰箱貼啦，一個蛋糕啦，同埋一杯嘢飲啊。佢呢度有一支，我懷疑係攞嚟整呢個蛋糕嘅，因為呢個似係個模咯。係啊，佢有教點樣整㗎，等一整先。第一步先倒少少啦，咁樣，跟住咧就夾啲細粒嘅橙啊，夾完之後掉落去，掉落去。係啦，我已經抌晒落去啦，跟住就繼續擠啦。基本上應該係要擠晒佢，整好晒。然後咧，佢就話可以放入去呢一個雪櫃度咧，照 UV 燈喎。頭先大家咪見到有燈嘅，呢度有個掣啦。佢話拍落去咧就係 UV 燈，但係要照半個鐘啦。我哋先送佢入去先，好，跟住閂門，咁就可以等佢啦。咁呢個期間咧，我哋就可以做其他嘢啦。好啦，趁我哋咧照緊燈嘅期間咧，我哋可以拆咗啲波波先。嗱，嗰個咧要等20至25分鐘咧，即係大概半個鐘啦。我睇下而家時間先。呢條片嘅最後先攞出嚟睇下個布甸整成點啊！咁我哋而家拆咗個波波先，配咗2個正常嘅雪櫃嘢食嘅波波啦，同埋一個嘔心版嘅波波。係啦，咁我哋一齊開啦。我又冇話特別想抽到啲乜嘢嘅。純係覺得佢個樣咧實在太得意，
過幾日咧，紅紅咧會上嚟同我一齊拍片嘅，會開下箱啊，同埋咧諗緊做一個新嘅一個節目啦。因為我知道好多網友咧係中意夜晚聽住嘢瞓嘅，所以我可能會出個咧介紹一啲我自己覺得好睇嘅小説啦，以第一身嘅角度咧去演繹下個小説俾大家聽咁樣啊。咁入邊就有7包加一個。呢個係冰箱貼啦，跟住就開下睇下有啲咩先。咁多呢啲夾嘅，咦？睇嚟又可以做嘢喎。哦，呢個整雪條啊，4條雪條，入邊3個有啲咩咧？呢個係哈密瓜、橙、士多啤梨同奇異果嘛。佢個製造過程就係同頭先嗰個一樣啦。咁我快速咁去整咗先啊！其實都幾開心喎，諗住開個盲盒咧，有咁多嘢可以玩。呢個係透明嘅，OK， 搞掂。好啦，我哋放入雪櫃雪一雪佢啦。嘟嘟，哎呀，呢個係 pancake 啊，一個盒，攞唔攞到出嚟俾大家睇咧？哇，做得好靚啊，好精細。你話如何不愛咧？下一個，哦，外賣啊，呢個係 Panda， 不過唔係 Food Panda。超靚，佢整得就咁樣嘅。哦，辣椒醬、龍蝦，唔知睇唔睇到咧？果汁，最後一個啦，呢個波波嘅。哦，朱古力啊，朱古力，呢個波波已經開完啦。我哋要開第2個波波啦，我要留翻本書啊，睇下我有啲乜嘢未儲齊嘅，試下可唔可以儲齊佢先。哦，呢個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包啊，都係有一個冰箱貼啦，又同我一齊擺佢上去先。哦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似係蝴蝶酥啲朋友喎，呢個都幾靚。跟住係，哇！呢個係茄子，茄子。金包好似冇啲要自己動手整嘅嘢。魚，呢個整得好靚喎，呢個應該係倉魚嚟。下一個，大鑊啦！咁快就出現咗呢個重複款啦，頭先都有噶，仲係一樣味道嘅果汁啊！咁快就重複啦！哎呀 Giant 雪糕啊，家庭裝雪糕，最後一個咯！哎呀，又重複啦！咁快重複嘅呢個系列，哦，我以為佢係一樣嘅喎。但係佢係大絲裝，咁叫唔叫重複款呢？咁快2個波波就冇啦，已經係300幾蚊啦頭先。跟住我買咗呢個 Bros 啊，嘔心款嘅，未食飯就考慮下要唔要睇咧。因為喺網上面睇嗰下咧，係真係幾嘔心下噶都。佢呢度都有本書嘅，我留低佢啦，睇下你哋對邊個有興趣啲，定係你對呢個係冇興趣，咁我就唔買啦，始終都好貴下。同埋大家覺得咧，我以後開箱咧用呢一個食片好啲定橫片好啲？我成日都覺得咧，會唔會係打直咧近啲會開箱嗰啲會好啲咧？定係大家都係想睇打橫？好，點解有包咁嘅嘢嘅？唔知嚟做咩嚇？哎呀，佢有個咁樣嘅袋，好搞笑！哇，個包裝都好唔同，4樣嘢，佢入邊嘅包裝係咁樣。開嚟睇下先。啊！
出唔出得街㗎？我唔講啦，大家自己睇啦。不過呢個咧都唔係我上網睇嗰啲咁密。俾大家睇下，跟住後面係咁樣嘅，佢個質感係，好核突啊！第3個尾二啦。哇！呢個係鼻涕蟲咯，上面有啲蛆蟲啊，其實都可能好影響呢個食慾嘅喎。好啦，最後呢個係咩嚟㗎？放大鏡咯，呢個係點解要整個放大鏡嘅？係俾我哋仔細觀察佢有幾咁核突嗎？有啲用喎呢個放大鏡，咁已經開晒啦。但係我唔知呢個攞嚟做咩嘅喎。救命！佢個質感好衰，哇！生理不適啊！呢個簡直係，擺翻入去先，下次紅嚟嘅時候整蠱下佢先。我感覺我隻手臭啊，要去洗手，感覺隻手好臭啊！硬啊！整完出嚟係咁，佢本身有個配套嘅碟啦，咁啊放上去，冚埋佢。呢個都 OK 啦，不過就唔再掹出嚟俾大家睇啦，入邊都冇位擺，所以我決定就咁擺喺個雪櫃度啦。大家想唔想睇我填滿佢啊？如果想嘅話，就喺下面留言啦。今日嘅開箱咧就開到嚟呢度啦，大家有興趣嘅話，我會再買翻嚟同大家開箱啦。條片嘅最後，大家記得 CLS， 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救命啊！我真係唔得啊！呢個